星期三嘅下晝，公司氣氛突然之間變得好熱鬧，因為有人生日。同事起哄話要影相、切蛋糕。麥兜本來坐喺位，想靜靜食返個杯麵，結果俾人叫。麥兜，你過嚟啦！佢行過去，見到個同事遞咗杯嘢飲俾佢。麥兜，飲啦，特製咖啡嚟㗎。佢聞咗一下，覺得味道怪怪，但係人哋都望住佢，佢唯有硬着頭皮飲咗啖。結果苦到皺晒眉頭，原來加入咗豉油，全場都笑到震，有人拍片。麥兜，你中計啦！佢冇嬲，反而笑笑口講：你哋都好有創意喎。然後佢放低咗個杯嘢飲，大家繼續玩，佢又自己返埋位，睇下杯麵已經凍咗，湯上面仲要飄快幾塊油，好靜嘅。佢突然之間記得以前麥媽試過咁樣整蠱佢。有一次麥媽喺佢杯奶茶度加入啲鹽，飲完之後又係皺晒眉頭。麥媽就笑到趴喺張台度，仲喺度講：人生有時有苦先會記得啲甜味嘅。麥兜嗰陣佢扮嬲，其實佢覺得好亂。而家啲笑聲喺身邊，但係心入邊嗰個笑聲早已經唔見咗。佢抬頭望住窗外邊嗰啲光，笑咗下，細聲講：咁都好，起碼都仲有人記得整蠱我。電話喺台面突然之間亮起咗，係群組 send 過嚟嘅短片，入面自己皺晒眉頭飲豉油嗰刻，配字麥兜神反應，睇咗幾秒冇刪，只係靜靜咁 save 返喺相簿入邊。標題：星期三苦得嚟都幾甜啊！